大家好，我哋今年趁住農曆年就嚟，我哋就返香港過農曆年。我哋一家人都有30幾年未喺香港過農曆年，所以今日心情非常之興奮同緊張。之後我哋就會去日本北海道度假。今晚我哋由布里斯本機場起飛返香港，由於航班係好夜，12點幾，所以機場非常之靜。咁我哋上咗飛機之後坐低，跟住冇耐就開始晚餐啦。今日晚餐就有蘿蔔湯同埋燜豬腩味道普普通湯，血色就非常之豐富。好啦，咁之後一覺醒來就開始天光。食完早餐之後就降落響香港機場，咁我哋就直接去到酒店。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就係 K11嘅 Artus Apartment， 咁但由於時間太早，所以未能夠入住。咁我哋就去隔籬個 K11 Musea 嗰度行下 shopping centre。佢哋係連體都係屬於新世界酒店集團。佢嘅地址就喺舊時嘅新世界酒店商場嗰度重建，入邊影得非常之靚。呢度就係新世界集團第3代掌舵人大灑藝術細胞而建成嘅美術館，入邊無可否認起得美輪美奐，非常之有氣勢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度行下周圍睇下環境，雖然第2次入住，但係始終對呢度嘅環境係非常之喜歡嘅。咁喺呢度行出去呢，就係可以去到維多利亞港嘅景色啦。其實呢間 K11 呢，整體起上嚟非常之有藝術氣質，係好靚。佢無論從外形設計或者裏邊嘅裝修呢，都係非常充滿咗藝術感。大家不妨一陣睇下佢哋嘅設計，外形已經係非常之鮮星奪人。好啦，我哋喺個影帝咖啡店飲咗杯咖啡之後呢，就返去 check in 上房啦。呢度就係佢哋嘅等房嘅地方。咁我哋上到嚟之後呢，佢哋呢個大堂佢響10樓嘅。當你行去嗰時呢，你就覺得以為自己置身於一個美術館入邊。佢每一個擺設都係超凡脫俗、美輪美奐。真係以香港寸金尺土嘅地方嚟講，能夠擺咁多空間嚟去擺呢啲陳設，真係係鄭志剛先生先可以做得到。每一寸都係好多俾你悠閒咁喺呢度生活，坐下啦，睇下啦，望下景啦，無一不令你心曠神怡。所以我哋上次嚟咗之後已經覺得哇，呢度真係好好住。所以我哋今次再嚟，當然仲有一個其他目的啦。我哋一陣就可以睇到原因何在啦。咁呢度就係佢哋應該嘅 lobby 嚟嘅，但係因為而家喺下邊 check in，所以呢度只係俾住客行。呢個上面仲整咗個閱讀室，當然唔係響呢條樓梯上去啦，上面另外一條樓梯行上去。你喺呢度一路行，你就會睇到尖沙咀兩邊嘅景色，包括維港景色啦。咁我哋一路咁樣行之後，就開始上我哋房啦。我哋入到17樓之後，就改成我哋嘅房間嘅電梯啦。佢呢度呢，每架電梯指上唔同層次而同 number 嘅房間。咁我哋上到嚟之後呢，就每一層佢本身有一個走廊嘅，呢個先係房門口。咁跟住有一個俾你換鞋嘅地方啦，跟住就要打卡入去啦。個私隱度相當高嘅。咁入到去之後呢，我哋一眼就會望長台型嘅飯廳啦，同一個
有落地玻璃嘅客廳，仲係望住維港景色，非常之開揚。咁當然啦，佢有佢自己嘅私人廚房啦，因為佢係 apartment 嚟噶嘛，仲有洗衣機、煮食嘅嘢、焗爐啊，一應俱全。呢邊咧就有個大雪櫃，有好多 mini bar 係免費提供嘅，咁我亦都放咗啲嘢落去。咁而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雜物架啦，可以俾佢放下啲士啤嘅嘢啊咁。跟住我哋去一間房先睇下，就係呢間係雙床房嚟嘅。咁咧佢有一個兩張床啦。有個walk-in嘅衣櫃啊咁樣，咁行出嚟之後門口咧就有個客都可以用嘅廁所啦。咁廁所板啊全部會自動打開噶啦，當你行入嚟嗰時，咁呢度有個裝修得好靚嘅浴室啦，仲有埋頭頂花灑。相當不錯，便宜嘅毛巾架。咁我哋行返出嚟之後，過去另外一間房睇下啦。呢間就係可能係主人房啦，一張好大嘅雙人床。咁而佢出邊個露台亦都係相當大，可以望晒成個港島區殺死人嘅景色啦。咁我哋行返入嚟咧，我對門嗰度咧就行入更衣室啦。咁呢有張化妝台啦。哇！原來有人已經買咗嘢開咗齋添，跟住喺呢度行入去個浴室嘅地方啦，有雙洗面盤啦，仲有一個面積都算大嘅浴缸啦，亦都有個獨立嘅淋浴地方。出返嚟就有個熱毛巾架嘅毛巾，自動打開嘅廁所。勉強都叫做五件頭啦。咁呢度行返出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出去個露台度睇下，個露台都相當大，而且好長，同間房一樣咁嘅長。咁我哋喺呢邊望過去就望到香港中環啊、灣仔啊、會展啊，跟住到去銅鑼灣一帶，再過去就係天后啊，有架大郵輪係遠望到去將軍澳嗰邊，相當開揚嘅觀景。好啦，咁我哋順便咧就去睇下酒店其他設施啦。有呢個樓梯行上嚟咧，就係我哋剛才所提到嘅閱讀室啊。呢度有個健身舞嘅房。咁啊，到呢度咧就有少許嘅書籍俾你喺度慢慢睇下書啦。我通常都會喺度消磨1個2個鐘頭俾瞓覺。好啦，咁啊行出嚟又見到有個相當大、設備齊全嘅健身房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行上泳池嗰度睇下呢個露天嘅泳池。咁咧就由於天氣太凍咁啊，我哋都冇打算去游，但係無可否認呢個泳池嘅景色係非常之好，就係 Infinity 嘅泳池。上次嚟住嗰時咧，啱啱又撞到雷電交加，冇得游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啊！咁呢度咧就係可以周圍望到尖東嘅景色。由尖沙咀鐘樓嗰邊一路望過去尖東嗰邊都可以望到晒，環境相當舒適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個泳池就酒店就告一段落，咁我哋就去一個地方，就係花市啦。對於外國朋友嚟講，可能唔知咩點解有個花市咧，其實我哋中國人又比較講意頭，所以咧就會新春頭嘅時間就擺啲花桔仔喺我屋企啊，因為花開富貴啊，大吉大利啊。所以農曆年前咧，我哋就會有啲花市開咗俾我哋去揀啲花。
通常都係以桃花啊、桔仔啊、牡丹啊、富貴嘅形象。跟住我哋約咗屋企人去一齊去食團年飯啦。周圍佈置得都非常之靚啊！食團年飯都係一般，飯餸都係其次，最主要係大家開開心心咁樣去歡度一個聚餐。一般餸都係家常便飯啦，拋心翅肚啊，有魚有肉啊，所以年年有餘，豐衣足食啦，係咪？亦都有合府團圓、甜甜蜜蜜嘅意思。俾啲壓歲錢啲細路，我哋就休息，然後迎接大年初一。祝大家龍馬精神，恭喜發財。今日係大年初一，所以我哋喺酒店食早餐。酒店亦都好識做一啲好應節嘅食品，好似湯圓啦，中式嘅過年糕點。跟住我哋就去黃大仙廟拜神，呢個係香港最香火鼎盛嘅廟宇。每逢過年過節，真係水泄不通，個個都誠心嚟求拜一下未來嘅一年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體結良緣，添丁發財啊！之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，女兒就沖咗杯好甜嘅咖啡俾我飲。跟住之後我哋就去隔離間麗晶酒店食今晚嘅非晚餐。麗晶酒店喺佢40多年前開幕時真係風頭無兩，氣勢直逼半島酒店。我哋嗰時響其他酒店工作都渴望加入，後來唔知點解賣咗盤，舊年再重開，但唔知點解佢門口咁開揚，但係入到嚟佢哋嘅樓層係咁狹窄，俾人有一啲壓迫感。咁佢哋今日有舞獅表演，所以我哋就過嚟趁下熱鬧，數下個彩頭，接財神啦！希望今年財源滾滾來啊！舞獅相當精彩，入去餐廳嘅門口都好狹窄，好鬼鼠。落到去望落去嗰個餐廳嗰度呢，佢真係環境一流，面對無敵大海景咁嚟食嘅，你食都食多少？好啦，我哋睇下buffet飛台有咩食先，希望豐富啲啦。咁你睇下沙律啦、曲奇啊，而且呢有個撈生喎，唔錯，過年意頭菜。咁跟住呢就有啲雪蝦啦、青螺、麵包蟹，麵包蟹一般比較少有，青口、蟹鉗，就係冇我中意嘅生蠔，同埋啲刺身啊、壽司啊，咁都相當多選擇。咁跟住過到呢邊呢，熱嘢呢就有龍蝦湯，咁啊有其他啲西餐嘅 pasta 啊、pizza 啊、燴牛肉啊、啲通粉啊，有啲炒飯類啦，印度薄餅，又有個燒西蘭啦。咁中餐嗰度有蒸魚啦，有啲鴨掌，有啲發菜就手啦，海鮮伊麵、花膠海參、冬菇、鮑魚瑤柱，哇，相當豐富啊！咁過嚟呢邊呢，仲有個酸辣湯，佢仲有啲新鮮龍蝦，其實就唔係嘅，灼熱俾你食啫。其他叉燒啦、燒肉啦，跟住又有啲分蹄啦、滷水齋啊、醉雞、蘿蔔糕，仲有片皮鴨，過嚟仲有啲滷牛肉啊、雲耳沙律啊、酸薑。
燒烤方面就有西蘭同埋羊架，我哋嗰啲配料啊。我哋呢度咧又有啲香港人最啱口味嘅香煎鴨肝，呢邊又有啲燒雞啦、炒蝦、拆蟹同埋啲咕嚕肉啊。呢邊有啲花膠海參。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有啲自製嘅雪糕啦，哇！嗰個栗子雪糕真係好好味。再嗰啲有各式嘅蛋糕啦、水果啦、慕斯啊、cupcake 啊，呢邊有啲馬卡龍啊、嗰啲朱古力蛋糕啊，相當豐富啊！我哋呢邊有蘋果批啦、葡撻啦、年糕，呢杯就杏仁茶啦，有笑口棗啦、油角啊呢啲咁嘅。呢間餐廳望出去咧好靚嘅夕陽，咁啊嗌定要杯檸檬茶先去食嘢。咁啊先嚟一碗龍蝦湯，味道濃郁啊，跟住我哋攞啲嘢食下，包括叉燒啦、燒肉啦、醉雞啦。甚至嗰個白烚龍蝦，味道可以講話中規中矩啦。跟住再攞啲鮑魚啊、海參啊、麵包蟹啊、花膠啊、螺啊，樣樣都試下咯。有啲魚生啦，仲有吞拿啦，不過我唔中意食木螺。主力都係食花膠、鮑魚、海參其他樣都係一件起兩件止，因為實在太多嘢食。有啲師傅幫你包好嘅片皮鴨同埋香煎鴨肝，飲味。跟住再食啲甜品都飽到喐唔到啦，咁我哋就坐陣間就行返上去。睇下個大堂，夜晚有啲歌聽下，跟住就行返去 K11啦。一覺醒來，大年初二啦，咁我哋喺酒店食咗個早餐之後咧，就沿住半島酒店嗰邊一路行過去海港城。因為海港城有好多獅子嘅裝飾物啊，嚟睇。咁中午之後咧，我哋就趕返過嚟 K11，因為佢今日有舞獅表演。過年梗係要睇下舞獅啦，係咪？邊個蹦我問下，開心！哇！舞獅咧就舞到上10樓大堂嗰度，彩青啊，喺度玩，非常之好。跟住咧，我就去預備今晚我哋開年飯，同埋啲親戚一齊喺度準備睇重頭戲煙花匯演。今次我哋全場嚟租嚟呢度睇，就希望可以感受一下現場一樣情況。今次真係不枉此行啊！如果各位想重溫嗰日嘅盛況，可以睇返我哋嘅。好啦，又過一個平靜嘅晚上之後，我哋就趕去機場，出發去北海道。我哋check in咗之後，我哋入去酒店個 lounge坐一陣間。由於早上太趕，都仲未食早餐，所以我哋就入嚟呢度食早餐啦。國泰香港嘅 lounge係食物相當豐富，湯麵啊乜嘢都有 ，OK 嘅。雖然飛機餐唔係咁好，好啦，咁我哋就上飛機，向北海道出發啦，下次見。